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Houghton，今日同大家睇一個 Midtown 嘅4房單位，咁佢就面積係940尺。我哋今晚上去片，由大門位置入嚟，左手邊係個廚房，穿過玄關位咧就係佢嘅客飯廳位置。咁我哋過嚟參觀咗個廚房先。咁廚房就明火煮食啦，發展商交路標準。咁就有窗啦，可以做翻採光通風嘅。係啦，咁隔離咧就有姐姐房，咁姐姐房裡面咧就仲有一個浴室，係啦，咁有冷氣嘅，上面有冷氣嘅，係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去翻客飯廳參觀下，好靚嘅一個客飯廳啦。咁就連接住出面一個好具特色嘅景觀，正東嘅景觀相當開揚。遠處望到山景啦，咁而呢個單位咧，其實佢係一個大單邊嚟嘅。咁左下角嗰度咧，其實係 Grand Yoho 嘅泳池啦，同埋個會所。咁去到主人房會望得更加清楚嘅呢個單邊位。咁咪出嚟望一望，相當開揚。好，咁我哋過去寢區望下。嚟到寢區，咁走廊位咧上面仲有燈槽，相當有特色。咁睡房區，咁我哋唔好行太入啦，因為咁我哋望一望個景觀啦。由呢個窗望翻出去嘅景觀咧，就同客飯廳係一樣啦。係啦，咁相當開揚嘅。好，咁我哋再嚟睇下第二個睡房。第二個睡房係啦，咁其實都有窗嘅。咁我再睇埋呢間睡房。咁呢間睡房目前個狀態咧，就用嚟做咗儲物室。咁3間房其實都有窗台嘅。我而家影住呢個位下面，其實係一個窗台位嚟嘅。咁佢出面嘅景觀都係一樣啦。咁而家做咗儲物。咁啊，最後嚟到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做咗地台床啦，咁可以增加咗成間主人房嗰個收納空間。咁呢個主人房咧最大嘅特色咧，就係佢大單邊位嚟嘅。咁由呢個角度望翻過去咧，係睇到 Grand Yoho 個泳池同埋商場。咁夜晚開燈之後咧，係好靚嘅呢個位。咁呢邊又正東啦。咁下面啲車行過咧，就車水馬龍嘅感覺。好，咁我哋睇埋主人浴室。主人浴室同樣有窗。跟住我哋睇埋下設都係有窗啦，浴室設計。咁如果大家想睇呢個單位嘅現樓咧，歡迎 WhatsApp 聯絡我，幫大家安排啊！唔該晒。